喺80幾年前，澳門正面對社會、民生同埋經濟最困難嘅時期，一班從事西餐行業嘅工友為咗爭取合理權益，團結一致，成立咗港澳洋務協進工會。可惜喺當時澳葡政府嘅壓力底下，協進工會成立咗數年就被迫解散，直至到1946年，一眾嘅前輩再度重組成立西菜麵包工會。但喺新中國成立之前，要建立一個真正為工友謀福祉嘅工會，絕非易事。終於喺1952年嘅5月12日，西菜麵包工會正式成為廣大工人階級嘅代表組織。大約係1999年，澳門回歸之後，整體嗰個社會經濟發展都唔係太好。咁我個人咧就亦都經歷咗新世紀欠薪事件嘅。咁啊，工會喺呢件事件上咧就全力支持我哋爭取翻所有員工嘅福利同埋拖欠嘅薪酬。賭權開放之後咧，跟住嗰個西餐行業啊，我哋西包行業咧就比較蓬勃。即係喺舊時嘅西餐，即係大約係60-70年代嗰陣時咧，就澳門嘅西餐咧都係主要都係以土生葡菜為主嘅。咁啊，慢慢啦，因為去到80年代啊，好似文華東方啊、海悅酒店啊、新世紀酒店啊，咁啊開始湧現一批質素比較高嘅西餐啊。如果一直可以傳承嘅一款嘅咧，就一定係豬仔包噶啦。而家就算豬仔包發展就好代表性嘅就係澳門豬扒包啦。佢都係基於嗰個豬仔包係個靈魂嚟嘅。一個都好深刻印象嘅一個土生葡菜就係乾麵字牛飯。咁我哋西菜麵包工會其實成立以嚟都有一段好長嘅歷史啦。咁我哋到現在咧，亦都轉變咗有好多唔同嘅工作啦嚟到去做啦。咁我都希望可以除咗承傳各位前輩嘅廚藝之外咧，亦都希望將前輩嘅精神及廚藝延續落去，分享俾更多會員以及行友。咁我哋近呢幾年咧，我哋嘅工作咧都有好大嘅唔同變化啦。因為由於我哋個工會個會址啦，亦都有硬件上嘅提升啦。咁我哋亦都多咗好多一啲廚藝班啦。咁我哋多咗個地方同一啲會員啦，同埋大眾啦，亦都可以分享下廚藝嘅工作。咁同埋我哋而家亦都有好多唔同嘅交流啦，以及比賽啦。咁喺交流嗰方面，我哋亦都去到大灣區啦、橫琴啦等地方咧嚟去進行呢個交流啦。我哋西菜麵包工會亦都支持比賽中一啲活動嘅安排啦，以及工作啦。咁提升業界對於廚藝各方面嘅提升嘅進步啦。西菜麵包工會咧，對於未來嘅發展咧，我哋都想更加引入多啲新嘅年輕嘅會員啦。我哋希望好想吸收唔同嘅年齡層咧嘅新嘅會員加入，壯大我哋嘅會務啦，咁提供翻好多唔同嘅交流啦，俾一啲新嘅會員啦，等佢哋亦都知道業界而家有好多嘢都喺度發生緊嘅，亦都多一個平台俾佢哋知道多啲唔同嘅資訊啦。共同為業界發展及澳門美食之都美譽貢獻力量。